Hello，大家好啊！歡迎嚟到 Part Two 啦。咁咧，我哋個 Part One 就同大家預告咗話，我哋會係Part Two 嘅時候咧，就係、介紹噼里啪啦嘅卡啦。係啦，咁就介紹咗大卡先嘅。係啦，就係呢張啦。呢個係應該係品牌啩 Prism Stone 啦。咁係啊。咁其實呢段片都係我第一次介紹噼里啪啦嘅卡啦，咁之前都冇介紹，只係介紹 iCard 卡啦。但係其實我係有本卡簿嘅，但係之前只係特別中意 iCard 嘅卡啦，咁但係而家都中意翻噼里啪啦嘅卡啦，同埋嗰套戲啦，之後就到 Mille 啦。係啊，咁呢個就大卡嘅收穫。咁細卡咧就分別有2張啦，係啦，呢全部都係人哋送同埋 change 嘅，係啦。咁咧我哋下段 video 再見啦，拜拜。